咁同埋我都曾經有一個情況聽過翻嚟嘅，係咁就係有個佢哋拍完片啦，啊爸爸媽咪拍完片啦，啊咁就交啦，係咪要交片啦？咁交完之後呢，就等到出 result 喎，係可能第一輪嘅 result 佢係點樣啦？啊咁但係點解揾唔到自己個仔個名嘅呢？寫錯名啊？唔係啊？唔係，係阿爸以為 upload 咗條片，點知冇 upload 到。哦，之後阿媽上去睇 result 嘅時候，點解揾唔到自己個仔個名嘅？哦即係你落選我都有個名㗎嘛，落選都有名啊，係啊，係啦 rejected 咁樣，咁我連喎 reject 都冇啊。係啊，因為你根本冇交片，咁佢唔當你 apply 咗啊嘛。哦，啲離婚啊，有冇到？有冇離婚啊後面我唔知，但係阿媽好勞氣咁樣翻嚟同我講咯。 ？OK，係啊，咁所以呢啲都係除咗真係小朋友面試裏面嘅情況之外，阿爸阿媽都好大壓力嘅，嗯，係啊，好辛苦嘅。